好，又嚟到淘多多總店，同大家睇下呢期有啲咩抵買嘢先。玻璃裝、玻璃架啱啱新翻嘅。嗱，因為呢隻耳機有咩好處咧？佢咧呢個好簡單，嗱，打開角，呢度有埋燈光效果啦，同埋時間上咧可以用到6個鐘，咁啊好靚聲嘅。因為呢個咧，嗱，呢個就右耳，呢個左耳。啊，如果唔介意咧，你可以試一試，乾淨嘅哥哥，可以試下佢。啊，因為我連咗啦，因為呢個咧就係一個 TWS T6 呢個型號，咁啊超靚聲。佢呢隻咧有咩好處咧？佢有降噪功能嘅，啊你可以試一試聲喎，哥哥 ，OK 喎，啊唔係差嘅喎。啊呢個咧，如果你 Apple 買個 iPod 都要1000零2000蚊，佢呢個咧就超靚聲、超大聲、超易用，同埋有埋降噪功能嘅。佢呢度咧就直接係儲電空間嚟嘅，擺落去，擺落去，好簡單。呢個係右耳，咁啊對翻落去右耳啦。呢度對翻去左耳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啊，有啲哥哥姐姐可能唔識駁藍牙咧，都唔使擔心，因為基本上咧翻到屋企，所有手機都支援嘅。咁呢個唔設定撳藍牙，連翻呢個尾，咁就 OK 晒啦，簡單易用。如果啱嘅就門口隔，呢度俾錢50蚊，超靚。頭先試過個效果性價比超高，個聲音亦都好正，啱睇嘅朋友自己嚟睇下啦。以50蚊呢個性價比，簡直係贏晒。送俾人都抵啊！講真，係啊，個價錢係非常之優惠嘅呢個價錢。一個晏晝飯嘅價錢就買到隻耳機啊！啱使嘅朋友快啲自己嚟睇下啦。因為咧呢一隻咧手快有手慢冇，限量300隻，即係一個咁嘅耳機一對嘅。OK， 如果啱嘅話就喺門口呢度俾錢我哋得㗎啦。特價優惠過嚟減埋200啦，優惠價。呢款大隻加厚嘅雪平鍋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未買過未試，優惠啊！睇波又有，睇馬又有，睇又有，睇劇又有。另外呢款麥飯石不沾奶鍋，而家都係賣緊48蚊。玻璃裝、玻璃餃，睇睇啊！呢款大個生鐵炒鍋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玻璃裝、玻璃餃，睇睇喎。咦，款藍牙耳機充滿電咗之後，就可以用到6至8小時嘅無線藍牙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45蚊。呢款按摩槍有埋4個頭，同埋佢有6個速度可以調校嘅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有一個好靚嘅長野香印啦，都係賣98蚊一包嘅。但係如果喺出邊咧，真係要130幾或者140幾，所以我哋咧呢個推介，真心推介長野香印。跟住仲有呢個咧就係清心日本清心蘋果，非常抵食，40蚊已經有5個。佢就係香脆甜，佢個好處就係，跟住仲有我哋嘅秘魯藍莓啦喺度啦，大家應該會熟悉到啦，40蚊已經有3盒啦，又大粒又脆又多汁。跟住仲有呢，我哋今日推介呢個係咩呢？紐西蘭金奇異果啦，個個都知道啦，維他命 C 豐富啦，佢已經40蚊已經有6個啦。我哋今日都翻咗唔係好多貨㗎咋，如果有需要嘅就快啲過嚟買啦。好得好。
OK，呢個香印提子而家有25蚊，有2盒。You want to? Yes, I want. Bánh nào bé? Chị唔使買啦，買埋一份俾你啊！喜歡1萬 mAh 嘅快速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1萬 mAh 支援到22.5W 嘅快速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另外呢款手機嘅充電器，而家都係賣緊30蚊。呢款1 pack 裏面有12包嘅紙巾啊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大大同嘅除菌濕巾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呢款20cm 不鏽鋼雙耳嘅湯鍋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另外呢款一盒裏面有50個嘅 N95 口罩，都係賣緊50蚊，有2盒。呢款黑松露火腿梳打餅乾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另外呢款留香珠，而家都係賣緊10蚊。呢款大型嘅污衣箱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3合1嘅保鮮盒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大大個摸落去好舒服嘅舒適睡枕，而家都係賣緊38蚊。呢款摸落去好舒服嘅大大塊浴巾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拎上去俾你啫。呢款2萬 mAh 支援到22.5W 嘅快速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49蚊。另外呢款啱晒喺戶外用嘅藍牙喇叭，而家都係賣緊28蚊。呢款1 pack 裏面有2條嘅毛巾仔，吸水力極強嘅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
另外呢款嬰兒氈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喺呢個位置幫大家影下多款濕巾俾大家睇睇。喺呢個位置幫大家影下啲保溫杯俾大家睇睇。電動果汁機20蚊，今日做優惠特價。過嚟睇睇優惠價，今日到特價20，係過嚟睇一睇優惠價。我知呢度係呢啲嘢。